博彩業職工之家自成立以嚟，一直關注從業員嘅身心健康。每年喺6大優企嘅支持下，透過舉辦各類體育競技賽事同埋文藝康樂活動，豐富從業人員嘅工餘生活，構建屬於行業職工體育加文化嘅活力生態。我哋倡導工作與健康生活嘅快樂理念，希望透過賽事嘅影響力，將健康嘅訊息植入喺每一個行業人員嘅心入邊，鼓勵更多嘅職工將體育融入日常，以體強心。Hello， 你而家去啊？係啊，喂，11年你贏咗我哋11年冠軍。咁最緊要就係公司啲更啊，好 support 啦，同埋有個平台俾翻我哋咯。呢個係最好。另外其實我哋有個叫做 social club 嘅，即係一個康樂會，係啦。咁我哋入邊有唔同嘅體育活動嘅 club 咁樣啦。咁籃球係其中一 part 嚟嘅。咁我就係本身負責係籃球嗰 part。係啦，咁籃球其實我哋都超過10幾年，由第一日開始做嘢開始已經打籃球隊啦，基本上打到而家有個機會做埋 leader 咁樣啦，去幫公司去做一啲組織啊、安排啊、協調翻我哋球員啊、球隊啊。阿叔，係 Gary。Hello。係。博眾杯咧，其實係由博彩職工之家啦去舉辦嘅一個比賽嚟嘅。咁其實已經超過10年㗎啦。咁每一年咧都會邀請唔同嘅博企啊、企業啦去參加嘅。咁其實主要個平台就係話，員工裏邊其實都好中意運動嘅。咁工會裏邊咧就提供一個平台俾我哋去表現自己啦，同埋參加唔同嘅比賽嘅。每一年咧其實都會有超過16至20隊左右咧去參加嘅，係啦。咁我哋公司咧亦都支持我哋嘅員工啦，咁都會出2隊去參加咁樣嘅。嗱，咁一般每一年咧，咁我哋都知道係6月份開始比賽啦。咁所以我哋公司會提前，咁我首先自己都會代表翻籃球隊嗰邊啦，會安排同公司去申請翻同事嘅調更啦、調假啦，去進行練習嘅。咁練習一般我哋通常都係提前3至4個月開始。咁場地咧，公司都會去配合我哋啦，去有資源提供翻俾我哋去租場咁樣嘅。部門嗰邊編更都好重要嘅，因為其實我哋24小時營運啦，咁好多時都要需要部門啊、公司嘅配合。而公司其實都好大力咁支持我哋去做活動啊、做下運動啊，亦都代表公司去比賽啊，係啦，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咁樣咯。我哋有成2萬個員工啊嘛，咁其實想打籃球嘅同事好多嘅。咁當然啦，我哋都有一定嘅要求啊，亦都熱愛籃球嘅同事好多啦。咁所以我哋一開始都會進行篩選去練習，最後咧會大概有2隊，大概30人左右，咁就會參加比賽。咁呢30個同事裏邊咧，其實都會嚟自唔同嘅部門啊，有賭桌部啦，有酒店營運部啦，有航保安部啦，咁同埋前線後勤嘅員工都有嘅。咁好似我哋有啲係文書嘅部門啊，都會有參加咁樣嘅。由初一開始入籃球隊嘅，入籃球隊。咁當然啦，一開始係真係唔識打波嘅。咁有啲師兄啊，去慢慢俾個機會俾我去學啦。咁之後我就開始出邊都有打隊咁樣嘅。咁其實畢咗業之後咧，我都停咗一段時間，因為其實我去咗外國讀書啊，咁就放棄咗籃球啦，叫做咁 focus 翻讀書啦。咁直到我即係公司入咗職啦，入咗職之後，我哋有個機會有個籃球隊，亦都有個平台俾我去揾翻我自己嘅回憶咯。咁亦都係一個好中意嘅運動，同埋我覺得打籃球係可以提供一個好解壓嘅一個運動嚟嘅，因為其實翻工壓力都大嘅，尤其是輪班嘅同事，佢作息時間又唔一定，咁翻工又唔係固定嘅假期咁樣啦，係咪先？咁所以就我哋變咗打籃球，公司又可以安排到嘅話咧，對於身心嚟講係好有健康啊，好有幫助咁樣嘅。咁每逢星期6啦，朝早我都約咗個教練啦，去
提高翻個身體嘅機能啦。平時可能打波或者翻工嘅時候咧，都用錯力啊，條腰又可能唔係咁好啊咁樣。做 gym 係其中一個幫助嚟嘅，亦都可以即係持久翻我籃球嘅生命啦。咁本身我都做緊文書嘅工作嘅，咁開會啦、文書啦，咁其實大部分時間咧真係都係需要坐嘅，係啦。咁所以變咗條腰都比較傷啦，同埋姿勢可能有啲唔係咁正確咁樣嘅。之前大學嘅時候都真係有每一日都做嘅。咁但係因為翻咗工之後時間會少咗啦，咁但係平時都會一個星期會抽1至2日嘅時間咧，都會做翻 gym 咁樣嘅。咁星期6嘅話，主要就係提高翻個運動表現啦。咁另外星期2咧，都會真係舉下啞鈴啊，做下啲體能啊各方面咁樣啦。都受過傷嘅，其實做運動員一定有受傷嘅情況咁樣嘅。咁因為受傷嘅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平時成日用錯力啊。咁個教練就幫助我哋去平衡翻自己嘅機能啊，同埋用啱翻啲力啊，咁所以個壽命就會長啲咯。運動嘅壽命係啦，呢個就最主要原因。因為其實我哋打波打咁耐，都想有咁耐打咁耐嘅，係啦，打多1年就1年咯，係啦。好，頭先歡迎今日大家嚟到我哋2025博出世園籃球賽嘅抽籤儀式。咁我哋今年咧一共有12隊報咗名嘅 B 組嘅隊伍。銀魚 A 隊 B 組嘅隊伍係銀魚 A 隊。好，咁我哋今日就順利抽出咗12隊嘅分4組嘅名單。咁賽程會喺下晝嘅大概5點鐘公開嘅。我哋目標就係想攞第12年嘅冠軍，咁壓力一定有嘅。但係其實我覺得唔好將呢個係變成一個自己壓力，其實係一個動力。喺大公司做咗咁耐啦，其實呢個係一個目標，係我哋要朝住一個目標去進發。咁目標 set 好咗，其實我哋各個球員大家個目標都係一致嘅。我哋為咗個目標一致而共同一齊去努力，呢個先係我哋嘅目標，而唔係將嗰個壓力，即係將呢個樣嘢變成一個壓力，去令到自己去緊張啊，去做得唔好啊。其實係一個動力去推動我哋去做得更好。咁雖然啦，你啱啱講到就係我哋唔同部門啊，或者唔同嘅職位層次啦，但係其實喺籃球隊裏邊咧，我哋都係一樣個目標就係打好個籃球，做好自己嘅本分。因為你打籃球同你喺公司一樣，都有唔同嘅崗位啦，去做好自己嘅崗位啦。咁前鋒要做好前鋒嘅責任啦，中鋒要做好中鋒嘅責任，同你喺公司一樣，你自己嘅崗位係乜嘢，你就要做到最好。好似 OK 喎，阿成，個款都 OK。成你睇 O 唔 OK？JV，how do you think? It match with our jersey, right? Purple and white. And white. 哦，所以而家有3隊。唔係兩隊就好嘅。Total 呢隊兩隊就。哦 ，OK， 明白。我好耐冇見喎，書。Jody 有冇同你講聲啊？有啊。有啊。不過唔講聲，我相信我嚟到你都認得我㗎啦，係咪先？Pink and black. You check first. Maybe wrong colour. Yes, correct. Okay. And then 12. 3隊12。3隊都夠。過去咁多屆咧，公司都真係全力支持我哋員工，場地啦、波衫啦、球員嘅更啦，連波鞋都贊助埋嘅，係啦。咁波鞋其實係對球員一個鼓勵嚟嘅，因為其實我哋球員真係靠對鞋去比賽啊，同埋舒適啊，有個係啦，大家都有種即係歸屬感啦，對公司都好開心啦。佢哋見到對鞋就最開心，每一年派鞋就係佢哋最開心嗰一刻嚟嘅。真係，小心睇頭。我拎開啲嘢先。我嗰兩隊唔使擺後邊啊，擺埋後邊啊。擺埋。我擺呢啲啊，Sabrina 唔係呢個邊個啊？呢個 Sabrina 嚟嘅喎。喂，啲鞋咧，其實我有晒名㗎啦。喂 ，I have the name on the shoes already。依家，即係衫咧同鞋咁樣搭一齊，跟住咁樣一 set 啊。
明唔明意思啊？擺粒擺一 set 係啦 ，Bruce， 跟住我就揾翻 Bruce 個號碼出嚟。哦，得嚟了。或者你排住係啦，我有嘅。OK，you tell me the number. Cause you know I want to get a set of shoes and jerseys together. So later I just give it to everyone. Okay. So Kyle number is 00. 係咁多位，首先咧，我今日代表蘇蘇級籃球隊咧，有幾句説話想同大家講嘅，係啦。咁首先啦，好多謝公司一直對我哋嘅支持啦。咁透過銀娛康樂會提供一個平台俾我哋球員啦。咁有一個平台俾我哋去放鬆我哋嘅心情啦，去減壓啦，去做運動，同埋識多啲朋友咁樣嘅。籃球其實係一個團體嘅運動嚟嘅，係啦，因為唔係一個人可以做到嘅嘢。咁所以冇咗咁多位一齊去出席呢個練習咧，我哋係唔可以一齊進步嘅。咁其實我哋而家呢個練習咧已經去到尾聲啦，差唔多。咁6月份就開始比賽。咁希望大家咧可以收拾心情，去用一個好認真嘅態度去準備呢個比賽啦。希望大家唔好受傷，同埋去認真做好呢個比賽啦。咁今年我哋目標咧其實係比上年都要做得更好嘅。咁我哋希望攞到第12年嘅冠軍。我哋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努力。由細到大都係中意打籃球嘅。咁我由高中嘅時代咧，其實已經由學界啊、出邊比賽啊，包括而家入咗職，我都有啲同學係同一間公司一齊打比賽，所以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回憶，都好好嘅體驗嘅。因為由細到大都做翻自己中意嘅運動，真係比較中意籃球啊，同埋中意做協調啊，同埋中意籃球嘅團體合作精神。咁同埋籃球對我嘅影響比較深遠嘅，因為籃球除咗係個人技術之外，靠你自己要去勤力去練習啦，同你做嘢一樣，由低做起都係要勤力嘅。到做咗管理層一樣，你要帶領成個團隊去配合啊、協調啊，由一個零嘅球隊變咗一支好團結，甚至乎係攞冠軍嘅球隊咁樣嘅。首先今場第一場波啦，同我哋 expect 嘅，即係同我哋期望嘅，可能爭少少差距，因為大家都有少少緊張啦，尤其是一開始打嘅時候啦。咁去到第3節嘅時候，大家都開始平復翻啊，做翻平時做嘅嘢。咁所以大家最後都贏咗啦，係啦，咁都好開心嘅。咁希望下一場我哋調整翻自己心態啦，咁會繼續贏埋我哋下邊嘅幾場波，同埋可以順利出線。要中午時間都要不停咁樣去。係啊，成日都要覆 message 啊，覆 email 啊，又要開會咁樣。咁但係中午時間都係要即係唔定時嘅，就食飯我。哦，係啊，咁平時係點㗎？啲時間？平時冇咁早，平時可能有時1點半啊，或者2點後先食飯。哦，咁啊食飯時間？食飯就好似會快啲咯。如果要開會嘅話，你好多時開會咧要睇唔同部門開會嘅時間。可能會特會啊，又要唔同嘅 parties 啊，咁所以就要夾時間啊嘛。喺某區你嘅西裝？斯文西裝。唔係，其實大部分時間我都着西裝嘅，係真係打波嘅時候先唔戴眼鏡啊，成咁樣。係啊，我着西裝時間係基本上90%。公司裏邊咧負責做招聘嘅咁樣啦。咁招聘嘅話，其實我哋一般有唔同嘅項目啦，例如我哋最近酒店有新項目嘅開業啊，成啦。咁做好多籌備啊，點樣去招聘啊，幫公司去即係將啲人手安排得好好啊咁樣嘅。咁所以變咗我哋喺planning 上方面啦，同埋要同唔同嘅部門咧去做開會啊、接洽上方面都比較多咁樣嘅。而家嘅工作咧，其實同籃球隊你可話有啲類似啦，因為籃球隊入邊有唔同國籍、唔同部門嘅人啦。咁我而家做呢個招聘嘅部門咧，其實都恰到好處啦。咁相對嚟講都係一樣要同部門嘅主管去溝通，係啦。咁平時籃球隊就同球員去溝通多少少咁樣咯，係啦。OK， 嗌個勁嘅，
哎姐姐 champion hey come here teammate 阿音 give me Lino hey 1 2 3 thank you champion咁首先喺度亦都係祝賀我哋獲獎嘅隊伍，咁亦都係感謝我哋參與嘅我哋嘅球員，因為其實喺過程當中，大家都係秉承友誼第一、比賽第二嘅精神，亦都係有一種叫志在參與，就志在提升我哋嘅能力水平作為一種目標去參與今次呢場籃球賽事。咁其實過程當中真係非常之激烈，而且大家嘅嗰個球技咧非常之精湛，簡直咧真係仲好睇過 NBA。咁精彩嘅一個球技咧，肯定係付出咗好大嘅一個努力㗎啦。平時肯定都係抽咗好多時間出嚟去練波咁樣。而我哋博彩業職工之家一直好希望能夠為我哋從業員咧提供有一個平台，能夠令到大家喺工作之餘咧，能夠有一個大展身手同埋減壓嘅一個空間嘅。未來仍然會繼續努力，希望能夠為大家舉辦更加多好嘅大家中意玩嘅賽事，令到大家可以出下汗、減下壓，能夠喺工作之餘能夠有一個開心嘅一個嘅職場環境。運動咧係一樣好好去調整我哋身心健康嘅一樣活動啦。博彩業咧佢嘅就業群體會比較多啦，唔少嘅呢啲嘅參與運動嘅人咧，可以講叫做臥虎藏龍，佢哋嘅水平係非常之高嘅。咁我哋會透過賽事咧，都能夠可以去突出佢哋，亦都能夠可以透過公司嘅支持咧，令到佢嘅呢啲嘅喜好都能夠可以得以發展。未來入邊，我哋都會好希望爭取多啲嘅條件咧，能夠為唔同興趣嘅博彩從業員咧，能夠爭取多啲嘅活動項目。